今晚約咗啲好朋友嚟呢一間又一城嘅 Amanoni 嘅 New York Restaurant。我哋幾個月之前嚟食過一次㗎啦，今日又嚟咗呢一間意大利餐廳嚟嘅。咁呢就入到嚟啦，因為係閒日，所以呢都大把座位啊，唔係好爆㗎咋。咁俾咗呢張位我哋睇先。呢啲麵包冇浸啲菜，你冇呢啲。ABC 調翻轉前面買嗰啲點啊？好好味啊！好味。買啲書我都未食埋。我哋買呢邊書咧，你開咗佢。我哋今晚咧就 share 嘅，所以咧第一味我哋叫咗個粟米洲帶魚湯咁就一人咧就分一啲嚟食。呢一味咧就係意大利海鮮焗炒飯。都熱辣辣嘅。嚟咗個肉片意粉咁啲茄汁味都聞到都好香喎。有啲芝士拌喺個面嗰度嘅。今晚呢，我哋又叫咗2個沙律，都係意大利式嘅，都係雜菜嗰啲菇咁叫咗2個。另外呢一個呢，就係啲菜多啲啲瓜佢因為落咗啲醋喺度嘛。都幾開胃嘅。呢個係意大利嗰啲牛柳幾腍因為我哋呢就做5成熟叫佢，咁有啲雜菜配料嘅，另外有啲醬俾我哋，個口感都幾軟熟嘅。呢碟係龍蝦焗意大利粉隻龍蝦呢有兩隻嘅，都幾大隻㗎。呢啲就係咩西蘭花、青口。你唔中意食麵包？有，我都日日都食。呢日哇，我嗰個咩嚟㗎？Cannelloni。呢個係 tiramisu，呢個 brownie，呢個係 lemon zest。你要咩嚟？自己嚟啊！我 brownie 嗰隻 brownie。而家9點幾鐘喎，我哋而家食完飯咯喎，有一城呢啲人客呢就好疏落個夜市真係麻麻地我哋而家行去呢個離遠呢度見到啦，有個黑色個 counter 嗰度呢，就係攞住嗰啲埋咗單嗰啲收據呢，就可以嚟呢度吸飛，可以免費泊車2個鐘嘅。嚟到啦，俾咗8達通。我哋而家呢就落返地牢我哋架車泊咗喺地牢第2層嘅。就喺呢度啦，一陣間出去就可以攞車啦。等2位好朋友而家落緊嚟啦。我走去攞車接佢哋。今晚嘅食晚飯呢就完畢啦。多謝各位收睇。另外各位朋友請訂閱迪奇哥頻道。分享、點讚、俾個 like，多謝各位。